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Polly Plays Magic。今集我 Polly 將會為大家示範幾款既得意又有趣嘅魔術喎，希望大家可以細心欣賞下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會為大家表演第一個魔術先。先生可以問你借張20蚊紙啊？好。咁呢張20蚊紙冇嘢嘅喎，潮頭都。咁我就會將佢對接啦，再接多次嘅，將會。嗱，咁我呢隻手係冇嘢嘅噃，見唔見到？嗯。呢邊都係。咁而家就開始㗎啦。咦？而家就浮起咗啦，見唔見到？係喎。但係側邊都係冇嘢嘅喎嗱，俾你睇下，側邊係冇任何嘢吊住佢。係啊，咁你可以 check 而家。好啊。咦，犀利喎嚇！咁我而家咧就會為大家表演第二個魔術啦。咁呢度有張紙巾啦。前後都冇嘢嘅喎，我就揸埋一嚿將佢，咁佢而家咧就係浮喺空中嘅喎，睇唔睇到？咁而家咧，我將會燒呢張紙巾嘅，唔該。好啦，咁就要講翻今次拍呢段片嘅目的嘅。咁其實咧，我係想帶出一個訊息俾大家聽喎。因為其實通常咧，行外人咧都會認為做 model 咧，只不過係一個靠外貌揾食嘅工作啦。但係其實我覺得一啲都唔係嘅，因為咧做一個 model，除咗要有外貌之外咧，咁內涵同埋智慧都好重要嘅。咁好似喺我呢6年做 model 嘅生涯裏邊咧，我都參加過好多唔同嘅類型嘅廣告演出，譬如係行一啲婚紗 show 啊、fashion show 啊，甚至影下雜誌嘅相啊、拍廣告咁樣嘅。咁其實都學咗好多嘢嘅，譬如包括有啲咩嘢咧，就係譬如學識咗點樣與人溝通嘅技巧啦，同埋一啲係平時都即係比較少接觸嘅嘢嘅。咁希望大家咧，除咗欣賞我外貌之外咧，亦都會欣賞我其他方面嘅才能啦。咁喺2008年咧，我會不斷咁 improve 自己其他各方面嘅 talent 嘅啦。咁希望咧，大家都會俾多啲機會我去嘗試多啲唔同類型嘅工作啦。例如好似係主持啊，或者係演戲啊，又或者係玩魔術咁樣嘅。咁最後咧，當然就要多謝今日參與呢個魔術嘅台前幕後嘅所有工作人員啦。因為冇咗你哋，今日都唔會咁成功嘅。咁嚟緊嘅日子裏邊，希望有機會再同大家見面啦。拜拜！好多謝大家今日嘅收睇，希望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見面啦。拜拜！